大家好，又係我哋 Sky One Design。今日我哋嚟到竹園北村一個全新間隔嘅單位，實用面積443尺，2房1廳，全屋鹹奶油風設計，望落好溫和舒服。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單位有啲乜嘢小心思設計啦。我哋考慮到屋主鍾情於弧形設計，我哋嘅設計師都專登喺全屋做咗唔同嘅弧形元素，除咗有美感之餘，仲令空間感更加流暢。另外，弧形設計仲有乜嘢好處呢？就係可以大大提高安全性啦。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同埋老人家就啱晒啦。我哋嚟到廚房嘅位置，由於屋主好中意整麵包，我哋專登預留咗一個位置俾佢安裝嵌入式焗爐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仲加咗個涼風機，屋主長時間喺度煮嘢食都唔怕熱啦。嚟到房間嘅位置，喺衣櫃上面我哋做咗對開門嘅設計，儲物空間大，收納非常之方便，拎嘢都好就手。一入到嚟，唔知大家會唔會好奇點解個鞋櫃咁矮呢？因為我哋考慮到屋主將來會喺牆上面安裝電視拉架，咁就無論喺飯廳定係客廳都可以睇電視啦。今日我哋睇住咁多先，唔知邊個位又令你覺得最深刻呢？如果你喺裝修上面有任何嘅疑問，歡迎揾我哋設計師傾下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